好啦，咁啊第15條又係另一條出得非常之好嘅題目啊嚇，咁啊佢基本上都係問緊啲 factors affecting 個 elasticity of demand 啦嚇，咁點解出得好咧？就係因為佢今次問嘅係 labour market， 呢個係一個 labour demand 嘅 elasticity， 問你死未？啲背書嗰啲人咧喺呢度就會死晒啦，係咪？因為你背書永遠都會背有冇 availability of close substitutes 係咪 doable 係咪 daily necessity 咁樣。唔好意思，呢個係 labour 唔係 good， 即刻炒晒，係咪？好啦，咁點樣 tackle 呢條問題啊？你要 one elasticity of demand 嘅 factor， 唔係好似頭先咁背晒啲 factor 出嚟嘅，你係要知道咩叫 elasticity of demand。OK， 如果我哋 inelastic 係咩意思？如果我哋 elastic 又係咩意思 ？inelastic 嘅意思其實代表就係個 P 喐好多，我個 Q 都唔喐啊嘛，或者喐好少啊嘛。咁咪即係代表其實我唔能夠改變 consumption 咯，係咪？佢係難以改變個 consumption， 咁所以你 Q 咪喐得好少咯。OK， 好啦，咁但係今次我哋唔係講 consumption 喎，因為我哋唔係 good 喎，係咪？你要諗翻 foreign domestic helper 喎 labour 嚟嘅噃，咁所以呢度就要問下你啊，咩叫 labour demand？OK，labour demand 嘅意思係老闆想請幾多人啊嘛。咁所以呢度所想問嘅 inelastic 就係 difficult to change 啲咩啊？去改變我請啲咩人啦 ？OK， 即係我無論點我都要請你，我冇得揀啊。OK， 我一定要請你。elastic 嘅調翻轉啦，我隨時可以唔請你，係咪？咁啊，即係代表我唔請你，我咪請第二個咯，係咪？可以請第二個，即係或者有 alternative 咯。OK。又或者佢好容易揾到另類，即係個老闆好容易揾到另類解決方案，咁你就係 tends to 係 elastic 嘅 demand。OK， 咁我哋睇一睇 A 同 B 先啦。A 就話好多香港人係 trained to work as a part-time domestic helper， 睇清楚啦，我啲 demand supply 永遠都要睇清楚。呢個係 foreign， 呢個係一個嘅香港嘅 domestic helper， 係咪？咁即係 local 嘅啦。所以呢度你記住係兩樣嘢嚟嘅。係有關係嘅，呢啲係 substitute 嚟嘅，係咪？點解我知道係 substitute？ 我如果唔請菲律賓工人，咁但係我都係要工人喎，咁我可以點做啊？我咪請本地嘅鐘點咯，係咪？所以呢個係一個 substitute 嘅關係，係咪？我請 A 就唔請 B，OK？ 咁所以呢個對於 labour market 嗰個嘅concept 係需要清嘅 ，OK？ 你用 goods 嘅方法嚟諗，你諗唔到嘅 ，OK？ 咁所以一啦，如果好多香港人係做鐘點嘅話，咁咪即係我容易有 alternative 咯，係咪？我唔請你個菲傭，我咪走去請翻本地鐘點咯，得喎，係咪？咁咪 tends to elastic 咯，咁但係佢要 lower 啊，係咪？咁所以錯嘅。好啦 ，boy 啦，佢話冇乜呢啲幼兒嘅care 嘅 centre， 即係冇政府唔派人幫你湊仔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咁即係點啊？屋企人要自己湊仔，喂，咁但係唔得喎，屋企人要翻工喎，咁即係你一定要請工人啦，係咪？你咪唔可以有 alternative 咯，你唔可以有 alternative， 我冇得選擇自己翻去湊仔，因為我要翻工 ，OK？ 我又冇得選擇將個仔劈去呢啲咁嘅幼兒中心，咁即係我得翻一個方案，就係要請工人幫我湊仔，我冇其他方案啦，係咪？你少咗 alternative， 咁咪即係你難以改變你呢個請人嘅問題咯，係咪？你冇其他選擇，咁你焗住都要請啦，就算個價錢個人工幾高，你都係要請啦，所以佢係 inelastic 嘅 demand。OK， 好啦，但係 C 同 D 咧，其實佢係同 supply 嘅關係多啲嘅。OK， 第一個 quota reduce 咗，即係少咗 foreign domestic helper 喺度啦。OK， 咁呢個就同個 supply 有咩關係咧？嗱 ，labour demand 就代表老闆請人啦。咁 labour supply 係代表咩咧 ？labour supply 就即係代表有幾多打工仔揾工啦。OK。咁呢個 case 裏邊，如果 reduce 咗個 quota 嘅話，咁你就少咗呢啲嘅即係菲傭去即係過嚟即係揾工作啦，係咪？咁我哋又點樣諗呢個 labour 嘅 supply 嘅 elasticity 咧？嚇，咁頭先講咗 demand elasticity 就係老闆容唔容易去即係請第二個人啊嘛，係咪？即係容唔容易改變揾啲 alternative？ 咁 labour supply 嘅 elasticity 都一樣啦，就係容唔容易
可以短時間內係大量增加或者叫大量改變咧呢個打工仔嘅數目啦。OK， 咁我講翻 goods 先 ，goods 嘅話你諗 supply 嘅 elasticity 你係點樣諗㗎？就係諗容唔容易短時間內增加或者改變你 production 嘅 quantity 啊嘛，係咪？如果好容易就可以動用大量人手、大量資源，即刻整高嗰個 output level， 咁呢個咪就叫做 elastic supply 咯，係咪？所以我從來唔係背嗰啲 elasticity 嘅 factor， 而係去用呢個思維去諗呢啲 elasticity 嘅邏輯嘅。OK， 咁所以一變咗一條突然間變 labour demand、labour supply， 點解有啲人做唔到，有啲人做到咧？就係做唔到嗰啲人一定係齋喺度背書 doable 啊、necessity 啊嗰啲咁嘅嘢，係咪？咁你嚟到呢度你點樣轉啫？你個腦都轉唔到，係咪？咁但係如果我有正確嘅思維，係咪諗到容唔容易改變我 consumption？ 咁我用同樣嘅邏輯變翻做 labour， 咁咪諗到咯。goods 嘅 elasticity of supply 都係啦。原本我講緊容唔容易改變 production， 即係個 goods 嘅 production 嘅 volume 係咪？而家改啦，唔係個 production of goods 係變咗打工仔數目啦，係咪？咁所以你咪諗到咯，係咪？所以你一定要係用一個正確嘅方法嚟讀 elasticity， 咁你面對呢啲問題先可以處變不驚嘅。OK， 如果我 reduce 咗 quota， 即係有 quota 啦，係咪 quota？即係仲要嚴格咗添，我容唔容易大量增加打工仔數目？唔容易，因為我已經爆晒 quota， 係咪？咁所以呢個應該係 tends to 係一個 inelastic 嘅 supply 嚟嘅。OK， 好啦 ，dog 方面咧 ，dog 就同個 price 有關嚇。如果你有背過 elasticity 嗰啲 factor 咧，呢個應該同其實 demand 先啱呢個嚇，呢個同 demand 先啱，頭先講錯咗嚇，唔係同 supply， 呢個同 demand 有關係。咁因為我哋其中一個係講個 price range 嗰個問題咧。我哋知道其實個 price 越高，個 elasticity of demand 就越高。呢個就真係可能要記一記，因為呢個要 prove 呢樣嘢係一個數學嘅問題。咁我哋通常都唔會記點樣去 prove 㗎啦。咁所以就咁記 price 越高 elasticity 越高。咁所以如果 wage 咁呢度 labour market 對應嘅就唔係 price 啦，而係個 wage 啦。咁你 wage 高咗，你 elasticity 都係 tends to 高啲。咁所以都係錯呢個。OK， 咁啊呢條出得非常之好，應該就命中率應該會低少少啦啲人。OK， 因為可能大部分嘅人佢都係齋背書喺度背呢啲 elasticity 嘅 factor 咧，咁呢條即刻整死晒啲人嘅嚇。